陷入咗一段好複雜嘅關係裏面。有幾複雜？就係而家，你今年幾大？我今年26歲啦。我睇咗你直播好耐啦，係，都睇過你之前啲錄播。有個問題我一直諗唔通，就係如果一個女仔同埋男仔只係拍拖嘅話，冇結婚又冇血緣關係，咁佢之後同男仔嘅爸爸喺埋一齊，點解就唔得呢？之前俾個視頻嗰個同嗰個男仔嘅爸爸有糾纏嘅女仔，咁多評論員鬧佢。人哋就係明明只係想解決問題，點解係要逼死人先得啊？姐姐啊，你呢？我想問下你呢，你最近呢啲心情係咪唔好啊？或者呢嗰啲情緒有問題啊？你今年26歲，你點解咁激動啫？你係咪遇到啲差唔多嘅嘢？係，所以我先諗住叫埋我男朋友一齊，而家連唔上嚟。係咩問題啫？我啱先你咁樣咁激動，你嘅意思係咩意思啊？啊？就係我而家遇到一段自己搞唔明嘅關係，真係好難搞清楚我應該點做，所以想請小圓姐姐幫我一齊解決一下。你嘅意思係搞唔明？啱先你咁樣去講。咁即係話你識咗個男朋友嘅你男朋友嘅爸爸定係點樣？我見你好激動喎，我心理有毛病咁樣喎。男朋友係爸爸定係仔啊？定係點樣啊？我話嗰個男朋友係嗰個男仔嘅爸爸，即係佢比我大。你講埋佢。係佢爸爸，佢爸爸比我大咗20歲。我知道可能聽起嚟好怪，但係我哋真係心心相愛㗎。但佢而家一直躲住我，我希望佢可以正視自己嘅心意喺小圓姐姐呢度。你意思係話咧，你之前係同佢個仔交往過係咪？而家咧就同佢爸爸喺埋一齊，係咪咁嘅意思啊？唔係，我係先同佢爸爸喺埋一齊，然後再同埋佢個仔。點解你要咁樣做呢？一開始嘅話，我同佢爸爸喺一齊，但係佢個仔同埋佢老婆係唔知嘅，所以佢老婆咧以為我係擔心，仲把我介紹咗俾佢個仔，我唔敢拒絕啊嘛，所以而家仲同佢個仔喺度表面交往，但係我每日真係過得好煎熬。有咩好煎熬啫？分手咪得咯。就係唔捨得啦。唔捨得邊個？你唔捨得佢個仔定係唔捨得個老豆？唔捨得佢老豆，因為我真係好中意佢老豆嘅，而且係佢老豆主動追嘅我。我唔係嗰啲好求其嘅人，所以我問你，你以前有冇拍過拖㗎？冇。我第一次就係同嗰個男人一齊嘅，但係到而家佢都唔認賬，我冇辦法啦，所以要揾你幫手練下咪，練佢上嚟啦。我想問下你，咁點解你要同佢喺埋一齊呢？問題係因為我哋一齊就係因為係我媽媽識得嘅人，我哋介紹埋識得咗佢，然後咧又俾佢氹下，我就覺得呢個男人就係我人生中必不可缺嘅人啦，所以我真係冇諗更多，就同埋佢一齊啦。你而家咁你26歲咗，你點解係都要中意一個咁樣嘅人呢？呢啲嘢我真係講唔清，就係嗰啲你真係覺得佢好吸引你，有幾吸引？就係好想唔過一齊同埋佢一齊。有幾吸引啊？佢長得好靚仔嘅咩？你好緊張係咪講嘢？係啊。
我真係唔明白咯，你先至26歲，點解你揾個白虎啊你？咁奇怪嘅。我都係覺得人哋講得係有道理嘅，中意就係中意，可能真係冇得戒。就係咁中意，你追佢定係佢追你啊？係佢先主動追嘅我嘅。叫佢連麥。哦，佢喺度，好似喺度排緊隊啦。小妍姐姐唔該你令下佢啦。冇人連麥喎。可能仲冇。你平時我睇下你平時會唔會胡思亂想啊？諗好多嘢啊之類嘅？都會嘅，尤其而家好煩。你屋企有幾多兄弟姊妹啊？仲3個。 3個應該係你最大嘅。我係中間嗰個。嚟，如果佢唔連你嘅話，唔該你幫我打電話俾佢好唔好？倒數第一咪，睇下嗰個係咪？你可以回關我發個信息俾我，我幫你打過去。係佢應承連㗎，我發俾你。你回關我啊！我而家查俾佢。倒數第一咪係邊個？倒數第一咪係邊個？喂？你回關我啊！你回關我啊，姐姐。哦，已經回關咗。發個電話俾我。好嘅。睇唔到喎，你等等，有個人連咗咪，睇唔到喎。喂？發咩電話？喂，聽到嘛？哦，你好。你唔好講電話出嚟啊！我連咗噶啦。哦，你好，哥哥，點樣啊？中意啲後生女啊？好好食啊？點解佢咁講嘢啊？你有家庭㗎係咪啊？有家庭仲要食咁後生嘅？好煩啊！好甩癮啊你！咁事情都發生咗啦，係嘛？甩唔甩啊？我覺得唔應該而家去問呢件事係嘛？我真係問你甩唔甩咯？咁後生，26歲喎，你大20年，你40幾歲喎，靚仔，好命啲嘅，你都係我老公啊，我姓你冇好命，傾下偈啊，同你好唔好？好，可以傾下偈我哋。點樣啊？你哋兩個之間有咩矛盾啊？46歲啊，47歲嘅哥哥。其實我都幾靚女嘅，點解你揾啲咁後生？我真係唔明白而家嗰啲白虎嗰啲二白虎啊，啲中年人係啦，點解中意食嗰啲後生嘅，唔中意食啲老啊？唔中意食嗰啲一般般嗰啲嘅咧？嚟啦，傾下偈。咁首先我知道喺道德觀念上邊，我係做得唔好嘅。係咯。咁但係。首先我都澄清一點啦，我40幾歲都唔屬於叫白虎係嘛？咁你覺得我似伯母啊，定係似靚女啊？講白啲，你同我老婆差唔多。咁咪就係啦。咁如果我係一個靚女嚟嘅，我就唔叫你白虎啦，靚仔。白虎唔係靚仔，唔好意思，我聽到啲性感嘅聲音咧，我就會語無倫次嘅。傾下偈啊，姐姐嗱。連咗你個男朋友上嚟啦，聽唔聽得到啊？聽到。
咁點啊？你有咩想同你男朋友講嘢啊？我就係想佢俾個回覆俾我。要咩回覆啊？佢應承我嘅事，幾時同佢老婆離婚，幾時俾個交代俾我同我 BB。哥哥有咗 BB 啊，玩出火喎，咁後生喎，吓？唔係允兒，我唔係同你講咗啦咩？允兒，講咩？咁你而家其實講真，你仲咁後生，其實你而家你咁有住個細路仔喺度，你以後都過唔到有咩好日子噶啦，係咪？你邊度人嚟嘅哥哥？我講就有好多錢嘅。唔可以咁講嘅，過多日子啦。不如我哋見個面啦。我唔想有多個仔，點解？唔想。係咪？唔想有多個仔，你唔想同我有多個仔，定係唔想同佢有多個仔？你話俾我知。見到你可能有多個仔啊嘛。嗯？見到你可能有多個仔啊嘛。哦，咁而家呢個姐姐都好似有咗嘅喎。我驚你中意我啊嘛。哥哥你真係淫蕩，真係嘅。回歸正傳啦，好唔好啊？好。阿哥哥，你叫佢唔好要嗰啲小朋友係咪啊？我其實我講過，我有同你講過嘅。你有啲嘢，你咁後生，即係好老實講句，佢就咁後生廿幾歲，係咪先？係咯。大把青春啦。你而家你同個細路，你生佢出嚟，咁你話點處理？處理唔到嘅。你落咗佢，以後離開廣州。落咗佢？唔係。嗰係你個仔啊！你如果唔信嘅話，咁生落嚟嘅時候，我哋去做個親子鑑定啦。事到如今，我真係冇乜嘢唔敢做噶，你冇逼我好唔好？我冇逼你嘅，我知個仔係我，咁但係你真係有啲嘢要諗一諗噶係嘛？諗咩？如果你個仔唔通你照生出嚟咩？你咁樣唔單止害你自己，仲害埋我屋企人呢邊。咁我唔想，我哋嘅事唔應該連累到人哋噶係嘛？咁你咪當冇發生過咯，以後唔聯絡咪得啦，好冇？連累人哋？你話邊個啊？你老婆同個仔啊？咁我咧？我而家湊住你個仔，懷住你個 BB 喎，我肚裏面個 BB 都無辜噶，仲要每日對住你個仔喺度強裝笑面，我唔無辜咩？我都話啦，我成日我都講，啱啱咪出嚟做嘢嘅時候，我就覺得你係一啲好醒目嘅、好聰明，知道咩即係懂進退嗰啲人。我先同你一齊行埋啫，係咪先？唔係啊，懂進退你就要同佢行埋啊！你嘅意思你好渣下嘅喎，你好中意食女嘅喎，你食咗幾多條女啊？其實你係玩玩下嘅啫，其實你揾呢個女仔係咪啊？面向社會。面向社會即係咩意思啫？多謝用戶448嘅你面向大學定係面向社會啊？攞樽水放喺車頭，然之後紅牛嘅，定係乜嘢嘅啊？大學城。定係點樣？咁面朝大海好正常啫。啊？咁面朝大海好正常啫，呢啲嘢。面朝大學即係咩意思啊？直播間朋友仔有冇人懂啊？你其實你懂嘅係咪啊？應該有好多哥哥懂嘅。一支水，然之後開台靚車，然之後咧攞杯紅牛放喺上邊，有冇人懂？懂嘅識得嘅話俾我知，唔懂嘅就算啦，因為我都唔懂。讀書嘅時候咧。我唔懂，出咗嚟我依然唔懂，冇人識係咪？其實嗱，好老實講句，當時你話係無論點都好，係你同我講，你中意我，對我有好感，同埋係你對我噓寒問暖噶嘛，係咪？咁你其實我相信你一定係清楚原先呢件事情會發展到咩程度。我諗唔到點解你會而家搞到咁極端嘅。其實你而家搞到我真係完全我都唔知點樣。
你唔知你即係其實咧，我哋食女嘅時候咧，我哋有冇諗過考慮過咧？呢個女仔到底係順唔順嘅咧？會唔會諗唔開嘅咧？會唔會投入感情嘅咧？哥哥係咁樣嘅，你明唔明咧？有時候玩出火嘅，有時候咧有啲人唔係話我一定要嗰個物質，而係有時候咧佢需要個情緒價值，你俾到咗佢，佢俾你 PUA 咗，佢放唔開啊！你明唔明啊？特別係咧嗰啲成熟啊、穩重啊，然之後咧識得開部靚車啊，放支紅牛喺車頂嗰啲哥哥啊。我唔識嘅，雖然我讀過下書，但係我唔明白呢啲嘢。但係咧，我睇得到阿梁仔佢哋咁樣去做咧，我就學習咗好多嘢。佢一開始都知道我有老婆噶啦，佢唔係唔知道我冇有老婆噶嘛，係嘛？咁你而家出現咗咁嘅事，仲要搞到咁極端，要我離婚，要我成，冇可能噶。我邊度極端啊？我真係當時你話同我一齊好好聲聲，你都話想同我一齊。我而家就係想我 BB 有一個完整嘅屋企啊！你當時都話會俾一個屋企我噶，而家就話要推開我。允兒，你想逼到我點啫？你會逼得壞嘅咩，哥哥？我覺得咧，你應該逼唔壞吧？我睇你而家咁樣，係咪先？想氹下呢個姐姐係咪啊？當初講真，如果唔係睇在你阿媽面上，我都唔請你做我秘書啦，係嘛？喂，Hello，你識佢阿媽咪嘅？哥哥仔，唔係啊，我想問下你，呢個女仔你邊度人嚟嘅？我係廣東茂名呢邊嘅。你講嘢，倒數第一咩？你講嘢。我想問哥哥仔點樣溝女溝到咁年輕嘅？有冇法拉利啊？有冇 Benz 啊？去大學城。有咧，保時捷啊，呢咁樣肯定有啦。我唔見嘅，我直播間度咁耐，我都冇見。真係。拆個俾你啦，乜我用嚟第二個號拆。都唔知真定係假嘅。你專欺騙我呢啲咁樣嘅大姐仔。喂，小燕啊。係。契仔趙元松啊。你都係啦。趙元松又唔做好保護措施。又阿媽都咁少人用學啦。你講乜嘢啊？你又吟沉沉啊？呢個廣州嘅香港佬啊？食完又唔認賬。呢個廣州佬、香港佬啊？我同佢阿媽都趙元松啊。哥哥，你可唔可以講大聲啲？我聽唔到你講嘢。佢趙元松啊。阿叔，你唔好出聲。上邊個香港佬，你出聲。廣州嘅。廣州嘅，我廣州嘅。你可唔可以大聲啲啊？死驚人哋識得你。咁你而家多人睇我驚㗎係嘛？你驚乜嘢啫？你匿名㗎，我鬼知你邊個啫？你以為你趙子成啊？我話佢係我佢阿媽同我幾廿年同學啦。咁你識佢老母，你仲要食埋個女？宅女都食喎，你閪仔。宅女你係咯，淨係閪仔嚟嘅。你好啊，K K，大家咁大，講下嘢咧。八個嘅死老嘢都會做嘢。啊？呢啲個嘅老嘢都對得上啊？咁又唔係老嘢，40零歲應該係黃金嘅正值黃金最茂盛嘅年齡，最有魅力嘅時候，應該係啦。我想問下你哋咧，你哋覺得男人咧最有魅力係咩時候啊？特別係咁樣嘅聲線，同埋咧應該哥哥你應該做下生意仔嘅係嘛？係啊，我自己開公司嘅。啊？有錢啊！咁係啦。咁你開咩車啊，哥哥？講個豪門咧，人哋想嫁嘅豪門咧。哥哥，我認為我哋唔應該講到咁物質嘅，係嘛？唔講物質，講乜嘢啫？講真嘅，嗱，好多人都話40幾歲最好嘅。男人咧40零歲咧，有好多人咧，特別係一朝得志嗰啲人咧，就盼住個老婆咧瓜釘啦，然之後咧升官啊又發財啦，然之後咧做老闆咁樣咯。蟲蟲飛講乜嘢？蟲蟲飛話：我睇下蟲蟲飛講乜鬼先嚇。上面嗰個咁幼稚嘅男人講嘅話都信得過嘅啫。你都好幼稚嘅啫 ，K K， 倒數第一咪。倒數第一咪，倒數第一咪。邊個倒數第一咪？咁我你咪講。唔係你啊！你講嘢好細聲，我好難受。我大聲啲。係好難受，你好細聲嘅喺度。我做過一個姐姐仔，我
嫁俾佢個仔，激鳩死佢，帶埋佢個肚去認佢個仔做老豆，激死佢。阿叔你講嘢有素質啲，你關咗個風扇好冇？嫁咗之後啊，3年後啊，窮呢個佢叫做仔嚟。梯圖嘅話咧，霸道總裁愛上我啊！霸道總裁咧只會愛清潔工嘅啫，老實講啊！霸道總裁邊會愛呢啲咁後生妹啊？之前咪有個姐姐咧，咪一個姐姐佢死去做咗清潔工，然之後發現有個霸道總裁咧，佢死愛上佢嘅。月入5000蚊嘅霸道總裁啊！月唔係月入5000蚊嘅。係啊，我唔見佢連上嚟啊！其實我好想嗰個霸道總裁咧連上嚟嘅。講真嘅，喂，倒數第一咪講下嘢。係你分析啲乜嘢啊？或者你哋繼續講下先啦。呢個霸道總裁同埋呢個妹妹。我想問下嗰個男嘅嗬，咁佢啱先話唔講物質，咁你唔同人哋講感情，你又唔同人哋講物質，咁你即係想點啊？總裁。呃蝦咯，呃蝦。總裁，你回應下我啊！總裁啊，你可唔可以講句嘢？咁你即係話我呃蝦條啫？我唔知，係啊，真係呃蝦條啊，即係呃西條嘅意思。唔係啊，咁你而家搞成咁啦，你話齋，大家都唔接受呢個事實，呢個結果，咁你亦總有一個處理嘅方法吧？咁你冇錯，唔係，我覺得你講到點上啦。你哋唔好嘈先，你而家上嚟係解決辦法噶嘛，係咪先？係啊，冇錯。你而家唔想犧牲自己嘅家庭，又唔想害咗人哋咁花貴嘅年華，咁你咪同人哋講物質咯。咁你可以補翻幾多錢俾人哋啊？係啊，我直頭講呢個問題啊。佢補幾錢？同我講緊呢個問題啊。咁呢啲事情發生咗，你而家解決佢啊？我唔要錢啊！我要嘅唔係錢啊！靚女，俾錢你哋咪落咗佢咯。唔係靚女，你聽我講句啦。佢有今時今日咁嘅成就，佢唔會捨棄家庭嘅，因為個仔都可以同你拍拖咁大個。你話佢會唔會捨棄家庭啊？你唔好咁傻啦！我哋作為女人，你聽我哋一句勸，你聽我哋一句勸，呢個男人咧就肯定係渣噶啦，渣男嚟噶啦。可能都唔止食你一個啊！即係你醒下啦！你今年先26歲，係咪？咁你如果同佢生咗個，你唔好嘈先。你如果同佢生咗個小朋友出嚟，咁佢又唔可以離婚，咁你咪一世都拖住個小朋友。唔係啊，我屎真係坑都連咪嘅呢個。我真係愛佢㗎，佢知㗎。我真係唔貪佢嘅錢㗎，因為我點可以第一次就俾咗佢咧？你要認我有咩用啫？你要認清個事實。而家我哋係要處理呢個問題。冇嘈先，靚仔仔，總裁，你冇出聲先。你等我同你女朋友講。咁你要面對現實，認清楚呢個渣男。你愛佢有咩用啊？咁佢係事實唔愛你嘅。如果佢真係愛你嘅，佢可以為你付出一切。問題係佢而家唔可以為你付出任何嘢，只可以俾到物質上可以補償你嘅。咁你就攞翻佢一筆錢啊，好好去第二個城市，識過以後往後餘生可能遇到一個你更愛嘅人呢。阿姐姐，呢個男人其實點講呢？而家直播間咁多人都知道你係即係唔想負責任噶啦，係咪？咁你又唔可以為佢付出太多嘢噶啦。我係唔咁你而家喺呢度答，我唔想你喺呢度答我哋，你可以補翻你幾多嘅意思即錢俾係話佢？你係唔可以，但係你唔係唔想，你係唔可以負責任。咁我有我家庭㗎嘛。咁你有家庭，咁你又講你有佢你家庭，咁你當初氹我嘅時候話對我負責嘅時候，點解冇諗過你家庭啊？而家如果唔係你唔肯離婚啊，我使乜成日同你個仔演戲啊？你老婆介紹我俾你個仔識嗰日啊，我見住佢傻更更咁對我好，我就覺得好好笑啊！佢根本都唔知道自己中意嘅人係有咗佢老豆嘅仔，你話好唔好笑？所以咪就係咯，你冇害咗，即係唔好害埋害自己，害埋人哋嘅仔，明唔明啊？呢個女仔應該長得好靚㗎，係咪啊？聽佢把聲都好甜啦。係幾好嘅。係幾好咁咪咯嘅。其實你有咩感受啊？你咁樣嘅感受嚇，我想問你。
大鑊唔係你直接，唔係你而家直接答我哋可以補翻幾多錢俾佢先？冇理嗰個女仔接唔接受先？錢啊！接受先。佢而家係唔要錢啊，唔係我俾幾錢佢啊！唉，我真係冤枉。我幫你，佢唔我哋幫要錢啊我哋幫你，要幾錢？即係咁，你可以俾到幾錢佢啊？我唔知佢補翻幾錢？而家要搞啲咁極端嘅嘢出嚟嘅。你答我啦，你可以補到俾幾錢俾佢？你問佢想要幾多？你唔好問俾幾多我，你錢？問佢想要幾多？我話你首先你要冇問佢要幾多先，首先你覺得佢同你咁耐又係值幾多先？唔係啊，其實妹妹你到底想點嘅？妹妹你整咗呢隻嘢上嚟佢想生落嚟，吓？生落嚟就係冇可能噶啦，靚女，因為你生落嚟只會害咗個 BB，同埋害咗自己，明唔明啊？你要諗諗以後個 BB 係好無辜嘅，面對呢個社會，係一個私生子，而且你到底你仲係想點啊，姐姐咁後生。啊，妹妹妹妹，我唔知啊，但係我真係啊，你但係佢睇我哋應承俾一頭家我㗎，我捨唔得呢個 B 咁 B 佢而家啊。靚女，佢而家答你係俾唔到呢一頭家你噶啦，咁你想點啊？你唯有攞錢嘅咋。我要佢娶我啊！